今次我哋鰂魚涌呢一個嘅空投炸彈，大型空投炸彈揾到啦。我哋用咗叫水力磨砂切割系統啊嘛。咁啊，嗰個切割系統咧，其實喺世界各地好多國家都會有，但係就好少會被人用到，因為你用嘅時候，你要有好多累積嘅經驗啦，同埋你要好有信心先至可以做得到。咁我哋香港咧嗰個累積經驗同埋信心邊度嚟咧？其實都幾有趣，其實係逼出嚟嘅。逼出嚟，因為我哋香港咧好多嘅地方咧都係要需要去現場去處理晒所有嘅嘢，包括處理晒所有嘅爆炸品。我哋香港呢個地少人多嘅地方咧，我哋做唔到一啲爆炸品嘅轉移嚇。咁我哋唯一可以做嘅話咧，就係做一個大規模嘅疏散，就係現場處理個爆炸品。我哋就唯有將我哋嘅技術同埋經驗咧，就極致化佢。我哋喺全世界嚟講，去處理大型嘅一啲嘅爆炸品，喺現場做出去切割同埋銷毀嘅話咧，我哋係香港暫時嚟講係一個世界級嘅紀錄嚟，係全個世界冇一個爆炸品處理嘅部門咧，好似我哋係用咁嘅方法，即係用現場處理嘅方法係唔炸毀佢，係完全係安全地銷毀佢嘅話咧，我哋紀錄嚟講咧係全世界第一嘅。